而家咧，我哋就入到去同旅遊局局長佢哋見面啦，就係要同佢哋傾下，我哋可能會拍攝到啲靈異嘅嘢，究竟當地批唔批准咧咁樣，所以佢哋而家就喺度商討緊啲細節。即係基本上佢而家批咗個批文俾我哋，就容許我哋喺阿魯哈圖嘅境內邊拍嘢啦。副總理，應該你安排嗰度嘅最高總長嚟拍乜嘢，你安排。我哋終於攞到呢個 permission 啦，就係全香港首隊攝製隊可以喺阿魯哈圖呢度咧，任何地方都通行嘅。估唔到今次我哋因禍得福，我哋可以喺賭場裏頭拍攝到入邊嘅嘢。當時我都愕晒然嘅，因為我成日同賭場睇風水，知道佢哋有好多秘密嘅地方，同埋賭場係禁止拍攝添嘅。但我一睇，我知道佢哋出事嘅。之前咧就有一個客咧成日喺度賭錢嘅，咁啊賭到下一浪賭得太過狂啦，咁啊輸晒自己啲錢啊，輸咗成，咁啊睇唔開喺度自殺。賭場喺閉路咧就拍到啲嘢，咁就燒咗隻碟俾我睇。咁你知賭場啲閉路不嬲都唔會俾人睇噶啦，所以段嘢唔係好長，我諗好似幾分鐘。嗱呢度有嘢喐緊，呢塊白㗎。啊係喎，我見到啦。其實我成世人都奉公守法，都冇做錯過咩大錯事。我完全冇諗過喺阿魯哈圖嗰度會俾人拉咗去坐監。喺度走啦啲嘢，喺度走。放佢出嚟。都冇嘢。放佢出嚟啊！唔係都冇嘢。出嚟放佢出嚟。冇放佢出嚟啊！其實今次我哋嘅拍攝亦都真係好大壓力㗎。我哋去嘅地方又遠，我哋又唔清楚佢嘅地方嘅情況係點樣。我哋使唔使出翻去啊？掂唔掂得咧？師傅，我搞啦，唔知道佢一啲嘢點樣嘅。啊，佢釘你一下，佢要解毒嘅炒啊！酋長咧，佢咧就怪緊啊！俾阿 Jeffrey 掂嗰隻蜘蛛。哇！阿魯哈圖一個好盛行土著巫術嘅地方，今次令我最唔舒服嘅就係我親眼見到一啲中咗巫術但又解唔到嘅人係幾咁慘同埋幾咁凄涼，佢哋只可以喺醫院嗰度等死。佢話原來呢兩個房間咧係擺咗一啲，其實我哋睇都幾陰功嘅。原來佢有一啲人係中嗰啲巫術嘅，咁嚟講法咧就係無醫又醫唔到，又冇辦法理到又 check 唔到咩，就擺喺度。其實唔係話醫，係擺喺度等佢自生自滅。好，睇完片，見到我哋個廠度多咗兩個人，係咪覺得佢哋好熟面口呢？就我哋頭先咧喺片裏面睇到嘅詭異攝製隊嘅其中兩位成員，就係阿 Jeff 同埋阿魯啦。想問下阿魯哈圖其實係有兩個名㗎，係嘛？係啊，其實阿魯哈圖啦，同埋阿魯亞圖啦，其實兩個名都係一樣，只不過因為佢個島咧，係喺太平洋島嗰一紮群島裏邊，咁變咗佢哋好多種唔同語言，就有好多種唔同譯音。咁你知中文咧，其實好似內地嘅譯音同我哋香港嘅譯音都有分別啦。咁變咗譯咗出嚟有分別啫，其實根本同一樣嘢。即係我哋不嬲出去拍嘢咧，咁嗰啲地方係會問得好清楚，究竟你係拍乜嘢？因為佢都會好驚，會唔會有一啲你會拍一啲佢哋禁忌嘅嘢，係啦，令到佢聲名唔好。咁但係佢哋有冇阻撓你 check 得你哋好清楚啲嘢啊？要 check 你哋帶啊，派啲軍人其實唔係保護你哋，係 check 住你哋嘅。表面都係幫我哋嘅嚇，即係幫我哋去做一啲文件啊，整啲嘢啊，到最後整好晒之後，佢講佢聽，你要值咁多美金喎嗰張嘢。呢個批文係好貴嘅，係嘛？批文千幾蚊美金啦。咁你點樣可以聯絡到嗰啲獵頭族咧？佢哋應該盡量唔俾你哋接觸噶嘛，係咪？但係我哋透過其他領導啊嘛，嗰啲其他嘅土著啊咁樣。拍咗咁多個故仔啦，喺阿魯哈圖，揀一個你哋覺得最要推薦俾啲觀眾，一定要留意嘅，有邊幾個？其實有幾個都好精彩。講緊賭場啦，賭場嗰個我見係張凳係，即係嗰間房冇人，自己喺度喐。嗰個鏡頭其實真係要好奇怪嘅，即係有位師傅做開賭場
場佢就知嘅。根本唔俾你去係啊，咁佢竟然會好主動地俾嗰個即係嗰個閉路電視嗰個帶，我哋係睇完之後，哇，又覺得好好奇啦，從來冇睇過。咁係啦，咁仲有之餘就係有一個監獄啦，真係而家用緊嘅監獄嚟嘅，用緊嘅有犯喺度嘅直頭。有啊，咁都俾你哋去拍。哇！嗰啲犯到好多人驚啊！佢講清楚俾我哋聽，嗰度入邊咧有138個犯，其中有118個咧就係強姦犯，佢都講明我唔係殺俾你聽。犯，但我見你哋喺度拗喎。我嚟拍嘢，你叫我唔好拍，咁你咪真係即係做咩啊？即係但我見當事人好驚噶咯喎，你仲唔俾人哋出嚟喎？佢就入得去就係呢個哦，責任。佢入去啊嗱，係冇人情味啊！佢哋都呃我哋㗎。啊，做完之後發覺到，哇！原來真㗎，咁佢先至話，其實嗰度咁啊！啊，你話抵死得佢啊！真係。諗到一個又好精彩嘅就係、我哋去拍嘅時候，嗰、個地方真係好陰森。以前係一個屠宰場嚟嘅，咁但係某一晚突然間一場大火就燒通頂，本身有人住都慢慢搬走晒。係因為佢哋住喺嗰度附近嘅人都感覺到個氣場，定係佢哋都發生咗，即係見到啲咩啊嗰啲咁樣。係啊，所以唔敢佢哋本身亦都好信呢個巫術世界嘢啦。咁所以上嚟講，佢哋亦都有佢好處嘅。我哋就最重要就話想去睇到係咪真係有咁嘅，或者我哋會拍到啲咩嘢咁解。頭先阿 Jeff 講嗰個屠場咧，我哋下一 part 翻嚟就有得睇啦。我哋節目咧，除咗有司徒師傅同埋詭異攝製隊咧，帶我哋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揾呢啲奇人奇事之外，其實都好需要各位家庭觀眾嘅參與嘅。如果咧你哋咧有任何自己親身經歷嘅一啲嘅詭異事件啦，又或者咧你哋用相機，你哋影到一啲嘅照片或者係片段，我哋非常之歡迎咧你哋咧嚟到我哋嘅網址度留言，咁師傅咧就會打翻電話俾你，同你分享解釋翻呢啲咁嘅事件㗎啦。好，同翻師傅傾偈先。玲玲姐，你有講過你有一啲凶宅去，即係見過呢啲凶宅嘅經驗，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嗱，咁其實好多人買樓嘅時間都會我哋睇下先嘅。咁多年嚟，其實我哋都睇唔少一啲出名嘅凶宅，譬如跑馬地嘅做底床之案啦，譬如呢個灣仔某大廈嘅花槽床之案啦。咁其實嗰啲人都住得暫時平安嘅，但係我又覺得凶宅唔一定差。點解咧？有時咧要睇翻佢點解會發生，就係到係嗰個流年一個門向啦，定係間屋本身真係個長期好曳咧。當然買入凶宅一定要成間屋轉過，但係我就見過一間屋咧，因為凶宅而賺大錢。嚇，唔係啩？我有一個客人，平啊係有一個客人，咁佢咧就買咗層樓翻嚟。其實佢買嘅時候已經知道係凶宅，但係佢低個市價好多。講緊佢發生咩事咧？喺個浴室入邊個女將俾人殺死咗，因為錢銀嘅問題。我有個好朋友咧就買咗之後咧，奇怪嘅事就發生，但係唔係佢自己住嚇。奇怪嘅事發生，咁佢就將轉手賣啦。想賣，因為佢自己放咧，其實就唔需要講翻晒個底細嘅。如果佢經地產放咧，其實地產係需要講翻呢間屋嘅以前嘅歷史啊嗰啲噶嘛。咁佢自己放，第一個買家買咗，買之後唔知點解，好無緣無故地咧，俾個門下樓下個看更就講咗，咦佢話咦你阿乜太你買呢間屋，你知唔知道有啲咁嘅嘢㗎？咁個人好驚，即刻唔敢買，佢就撻咗訂。到第二個嚟買，又無端端喺啲舊報紙度揾到，咦點解呢間屋係凶宅㗎？因為呢間屋其實係準按揭嘅，即係冇話銀行 back title 到，咁所以大家唔知又撻訂。於是就喺3個、4個、5個都係咁撻訂，其實我已經回咗本，跟住就再租咗俾人。呢個係實真人真事嚟嘅。咁所以你話間屋有靈異嘢，咁當然呢間屋佢一買咗翻嚟，佢真係去拜過神啊，去做咗好多嘢嘅。咁可能我自己覺得，可能係呢間屋嘅靈體都保佑佢，因禍得福啊！係啊，真係冇得講㗎。你下次揾到啲咁嘅屋揾就話俾你知係嘛，然後同樓下嗰間夾埋，每次一嚟到，你知唔知？